而家咧實體鋪嘅生意難做咧，我諗大家都知道㗎啦，客流量就少啦，所有成本都高啦。如果再唔搞啲數碼轉型嘅話咧，真係會俾個時代淘汰㗎啦。所以咧，而家香港嘅政府咧就對中小企咧有一啲支援嘅計劃啦。政府資助同科技博覽嘅2025咧，而家今日就開幕啦。其實咧上年我都嚟過啦，大家都知道啦。其實我都係創業者嚟㗎嘛，我係炸子雞新媒體嘅創辦人啦 Billy 啊，最中意咧就係捐窿捐下，幫大家揾下咧有冇啲咩好嘅嘢食啦，同埋有啲咩着數嘢啦。今日咧就再帶大家睇下有一啲乜嘢嘅好嘢。佢哋呢次咧呢個博覽咧有5大個主題展館㗎喎，佢哋有呢個 Go Green 啦 ，ESG 咧已經係無論係大中小企咧都要面對個全球大趨勢啊。由日常採購啦到呢個營運咧，都係需要開始實踐呢個綠色嘅發展啊。就是提供一些包括 target 的 setting 啊 ，ESG 的 performance、carbon reduction 啊 ，online training 啊。然後如果企業想要出海，這啲企業可以如何去面對包括解決這樣的一個問題。苦堅果種植於3個邊緣地區啦，更加平奶相當於係3個地區種植一個種植啦。所以飲呢個奶就對於幫環境有幫助。出海拓展啊，內地啊、東盟嘅國家咧都有唔同嘅針對中小企嘅政策啦，有唔同嘅相關地區嘅機構咧介紹俾大家咧當地嘅營運嘅措施係點樣嘅喎。數碼轉型啊，有唔同類型嘅科技方案供應商咧展示緊一啲唔同嘅數碼轉型方案啦，等大家咧都可以了解下數碼轉型嘅趨勢咧到底係點樣嘅喎。跨境電商啦同埋呢個零售科技，今年咧依然有人喺現場呢一度咧示範一下點樣去做直播帶貨喎。有真人直播啦，數字人直播啦，同埋咧多咗好多新零售啊、科技啊，哇 AI 試衫喎，俾500件衫，佢話500條褲，睇下邊一個好，我就篤開呢幾個啦，撳係咪咁樣買㗎？係啦，佢係一個 AI closet 咁樣。同埋呢啲 AI 內容嘅創作啊，幫助到好多唔同嘅中小企咧面對啲唔同嘅挑戰啊。求分區啊，求分區，我諗大家都好想去見下㗎。呢度咧唔單止集合咗熱門嘅資助嘅秘書處啦，仲特別請咗好多重要嘅部門嚟喎，例如呢個香港出口信用保證局、海關啦，同埋呢個生產力局嘅技術部門啊，一站式咧幫啲中小企咧解壓。無論你係想申請政府嘅資助啦，開拓海外市場啦，定係有技術困難咧，就唔使去咁多地方啦，一個地方搞掂晒。中小企支援組係做啲乜嘢嘅咧？而家香港將近80個政府資助，有超過1倍可以俾中小企去申請嘅。佢透過1對1免費諮詢去話翻俾大家聽，大家有一個免費嘅技術諮詢服務。咁其實 IP 同商界或者同品牌合作呢樣嘢一直都存在嘅，但係我希望大家就再俾多啲新嘅創意可以融合到嘅。而家龍家星啊、嗱 Bobo 嗰個設計師啦，包括Kenny Wong、Mooney 嗰個設計師，另外3個都係香港設計師嚟，所以呢個係嚟緊嘅新一代。啊啱啊，行完啦！我覺得咧，無論係你中小企老闆又好啦，甚至乎係初創嘅老闆都好啦，我諗都遇到會好多問題嘅。咁就不如揾中小企業資源組呢條片咧，記得轉發俾你覺得佢哋有呢個需要嘅朋友啊！下一集更精彩。